仲记得我吗？我就系中意蓝色嘅我。咁多年嚟，我依然都系一见到丹麦蓝罐曲奇就忍唔到口，仲好挂住以前一齐喺婆婆屋企偷饼食嘅。身手敏捷嘅表妹跳完匹舞，连个妆都化好埋。咁好嘅身手去边度揾啊？佢从来都冇放弃成为一个出色 dancer 嘅梦想，只系佢中意将舞蹈融入生活。面对成日发脾气嘅女朋友，能屈能伸嘅表弟总有计仔氹佢开心。咁落力表演，比着系我都冧晒啦！你睇佢哋几 sweet。至于大表哥，佢识得隐形嘅呢招绝招都冇生疏，经常都活用喺佢老婆同妈咪之间。仔，做咩唔见咗噶？时代变，感情不变，无论生活点，都有丹麦蓝罐曲奇陪住我哋。想见亲戚朋友，想食丹麦蓝罐曲奇。唔使等过时过节嘅，其实喺我哋身边都总有一个大表哥、表弟同表妹，又或者你会唔会都有佢哋嘅特质呢？